好啦，各位好，歡迎嚟到窮遊廢墟頻道啊！咁今日入到嚟古洞咧，究竟做啲咩咧？咁啊，一陣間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做啲乜嘢。好啦，事緣咧，今次入嚟古洞咧，係早兩日收到一個喺古洞開酒樓最尾一個業主嘅老闆娘啊。咁就佢揾我窮遊廢墟啦，就入嚟睇下可唔可以幫佢拆咗啲招牌，跟住之後幫佢保留起嚟。咁我哋今日就係入嚟幫佢拆咗門口嗰啲招牌，跟住咧佢亦都有交低佢嘅聯絡方法俾我啦。亦都有同我講話，你想入埋間酒樓嘅都有方法嘅。咁佢就叫我入間酒樓嗰度拍下片啊，影下相啊，中意睇啲乜就睇啲乜啦。咁佢話因為都已經係尾聲啦呢度，咁我哋今日嚟到錦益茶樓啦，係嘛？錦益茶樓，咁我哋一陣間就會入去錦益茶樓入邊睇下入邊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好啦，咁而家咧我就進入咗酒樓嘅內部啊，咁睇下佢有啲乜嘢喺度先。哦，有啲紅酒喎，啤酒、紅酒、白酒。我相信佢哋都係唔會要㗎啦呢啲嘢。台面仲有好多雜物啦，我入到嚟咧就聽到有啲老鼠喺度喐嚟喐去嘅，有啲聲喺度嘅。咁今次咧係個業主，即係錦益茶樓個老闆娘啊，就叫我入嚟拍攝同埋拆咗啲字去嘅。咁我都會拍埋啲拆字嘅過程啦。咁我哋而家行埋呢個飯堂嘅位置先。其實都預咗有老鼠噶啦，因為呢啲咁嘅地方食肆就一定有老鼠曱甴噶啦。有張好靚嘅梳化喺度。咁頭先我入嚟，即係老闆娘嗌我自己入嚟啦。咁佢就交低咗入嚟嘅方法嘅。咁跟住咧入嚟途中咧就有個街坊，呢度嘅街坊啊。咁佢就望下我，佢問我：咦，你係做咩事㗎？咁我話冇啊，老闆娘嗌我入嚟㗎。咁我講咗個電話，講咗個名俾佢聽。跟住佢話：哦，咁你哋慢慢啊，因為呢度都已經結咗業好耐啦。哇！成隻老鼠跳咗出去窗口。其實已經起晒蜘蛛網啦，呢度睇下個地下污糟到。
其實個環境係非常之惡劣嘅，但係佢又冇臭味嘅。哦，好多罐頭啊，仲有好多回鍋肉啊，仲有好多醬油啦、菠蘿啦，所以佢係多老鼠曱甴係唔出奇嘅，真係。行入去睇下先。仲有好多菠蘿片啊！呢個位置咧就開始有少少惡臭嘅味道啦。哦，原來頭先嗰個位通返出嚟嘅。好，繼續行下前邊睇下咩先。哇，好多蜘蛛網，我攞隻腳撩開佢先。啊，呢個應該係雜物倉嚟嘅，吉嘅呢度。但係咧就十分之臭啊吓。好大陣，呢就係死老鼠。呢度好臭啊！呢度快啲離開呢度先。間酒樓係有樓上嗰層嘅，我要揾一揾點樣可以上到去樓上先。係咪呢度咧？可能係呢度。呢度都係個倉嚟，都係個倉嚟。哇！呢個倉啲嘢好似封塵咗喺度好耐㗎啦喎。但我揾唔到條梯上去樓上，會唔會冇樓上嘅咧？
十分之惡劣啦。因為始終都荒廢咗，我諗都有半年時間。水吧位啦呢度。成間腐乳啊！好啦，其實借此咧，我想喺度多謝返錦益茶樓第一代創辦人啦，我名又唔讀出嚟啦，咁佢就幫我聯絡咗現任嘅業主啦，咁就問佢可唔可以拆咗啲招牌同埋出邊馬路邊嗰個菱形嗰個錦益茶樓嗰塊鐵牌啊，咁想喺度多謝返第一任嘅業主同埋現任嘅業主。係啦，多謝你哋啊，俾呢個機會我。咁而家大部分都拍晒噶啦呢度，咁我就揾唔到樓上嗰個，即係樓上嗰層，我睇下仲有冇其他位先。呢度有對門，睇下開唔開到先。有喎，呢度上樓上喎，真係。咁我要上埋去喎。應該好多舊單據啊呢度。哇，個蜘蛛網。好。哇，呢條梯真係要小心，好直啊。其實都吉晒㗎喎呢度，啲房間都吉晒。咁應該係拉唔開呢對門。即係樓上係冇嘢嘅。哇！但係呢一幅牆好靚喎。咁大致上係咁啦，條片。好，多謝晒各位，多謝晒大家睇窮遊廢墟頻道。記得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頻道，多謝各位。
拜。